你話商場大減價，買到停唔到手嘅下場係咩咧？就係拎到手都軟埋啊！不過話時話咧，好彩有你幫大嫂手。咁呢啲嘢我都有份噶嘛，仲要多謝大嫂送咁多嘢俾我。哎呀，一家人講呢啲咁客氣，你大佬啊，成日都同我講啊，一定要睇實個妹啊，我仲驚我自己做唔好添。咁我都想送翻啲嘢俾大嫂噶嘛，送咩好咧？你中意咩咧？係喎，我記得你之前係咪講過你中意水晶㗎？你千祈冇諗住送水晶俾我啊！我知呢條水晶咧係你大佬送噶嘛，我邊敢收啫？有兩個哥哥對我好，咁錫我真係好嘅啫。有兄弟姊妹真係太好啦。哎呀，講到真係羨慕死我啦！四嬌啊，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同你講咗咁多次，你都會出錯嘅。你知唔知後果幾咁嚴重啊？我對唔住啊，華女姐，我要即刻換我啲菜。唔係菜嘅問題啊！喂，你究竟係冇心定係冇腦嘅啫？哎呀，我唔同你講咁多啦，再同你講嘅話，我真係命都短幾年啊！唉。喂，搞咩啊？華女姐塊面你都睇到㗎啦，肯定俾人鬧完嚟啦。四嬌啊，咩回事啊？係咯，華女啊，做咩鬧你鬧成咁啊？阿華女姐咧，咪搞聚會，跟住訂咗私房菜嘅，咁我咪送菜上門咯。但係我唔記得咗咧，佢嗌我唔好落洋葱啊，所以咪就幾個洋葱啊？喂，佢有錢大晒咩？做咩俾人蝦成咁啊你？係咯。二嬌三嬌，你都啱啊！你個妹啊，俾人哋鬧到喊啊！係呀，就因為私房菜件事啊，你哋個妹啊，俾華女鬧到喊啊！有咩好喊啫？抵鬧啦，係咪？做錯事就要認，打就要企定。冇錯啦，自己嘅事咧就自己負責翻，博人同情咧就冇用嘅。冇用嘅，我咁就走噶啦。喂，呢三個人啊，係咪親姊妹嚟㗎？個妹啊，俾外人鬧成咁啊！另外兩個咧，一啲反應都冇喎，咁嘅態度，咪就係咯，睇嚟咧，唔係每一個屋企嘅兄弟姊妹情都好似我哋屋企咁好噶。所以啊，先話我羨慕死你啦！嗱，四妹，喂，呢個新拖把咧買俾你啦吓，你陣間咧就記得要先掃地，再拖地，啲功夫唔好搞亂啦吓。仲有啊，呢啲地方咧邋遢嗰啲啊，陣間拖多幾次啊，知唔知啊吓？啲台布咧嚇換咗新嘅公司，啲大細又同之前唔同噶啦，分清楚先至再鋪上去啊！醒定啲啊，唔好再要我哋幫你執手尾啦嚇。唉，四嬌啊，你啲家姐咧成日都咁掂你㗎？我都慣咗噶啦。咁佢有佢哋嘅安排，我先按部就班嘅啫。哇，你嘅脾氣真係好好喎！喺出邊咧俾外人蝦，翻到呢度嚟咧俾家姐蝦喎，依家仲要幫佢哋講埋好嘢。話時話咧，其實你都幾叻女㗎，冇必要喺人哋面前受氣㗎。不如咧，你做翻啲嘢啊，威俾佢哋睇，要佢哋咧識得點尊重你啊！飛雁姐啊，你真係非常之明白我。其實咧，我一直都有咁嘅諗法噶啦，只不過我自己一個人又諗唔掂喎。嗱，其實我就好中意煮餸嘅，但係好似咧，除咗餐廳之外咧，我冇乜地方可以發揮所長喎。你早啲講嘛，我幫你。嗱，你可以咧直播教人做餸。係喎，飛雁，你等我一陣啊！我即刻去買雪糕請你食。唔使咁客氣嘅。喂，飛雁，啱啱你好得閒咩？而家理我哋四妹啲嘢。係咯，我係好得閒啊，我幫你妹啫嘛。你幫佢做乜嘢啊？喂，我真係忍你哋兩個嘅態度好耐咯喎，你哋自己唔幫四嬌啊，仲唔俾外人幫佢啊？呢啲係我哋姊妹之間嘅事，你唔使理咁多。係啊，你唔好理咁多啦。你都識講啦，你同四嬌咧嘅事，咁我同四嬌啊都係朋友之間嘅事。四嬌啊，主角先係你啊嘛，你拍我做咩啫？
你啊咁好朋友，專登出2日時間幫我搞晒所有直播間嘅嘢，我梗係要發晒朋友圈，話俾大家知我有呢個咁有義氣嘅老友啦。誒，係咯，點解咁多嘢都未拆包裝嘅？喂，直播啊，啲腳架啊，啲錄音設備啊，全部都要安裝㗎，做咩仲未喐啫？我唔識安裝啊，唔識安裝。同埋呢啲咧拆晒之後咧要即刻裝，我唔識。唔識裝，肯定有說明書嘅。嗱，說明書。說明書做咩啊？唔識睇說明書啊？好簡單㗎，你睇。好簡單，咁即係你識啦。識啊。咁就太好啦！等先嚇。喂，你好。好好好。咁我即刻翻嚟。四嬌話唔好意思啊，我本嚟咧空咗2日時間幫你搞直播噶嘛。咁頭先我接咗一個公司電話，叫我趕翻去處理啲事。咁你自己搞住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一個人搞唔掂喎，呢度啲嘢，咁點算咧？我幫你揾另外一個幫手啦，好唔好？都得嘅，不過咧一定要揾一個好似你咁叻嘅人啦。OK 嚇，咁自己先整埋啊，走啦嚇。點啊，飛眼？我翻公司啊，經過呢度，當面講好過電話講啦。我知係咩意思，你想叫我接棒幫死嬌搞直播嘛？係啊，我咧覺得佢真係幾陰功㗎。嗱，我又唔講邊個啦，你識㗎，蝦佢，咁佢親姊妹都唔幫佢啊！我諗嚟諗去咧，覺得我識嘅人入邊最有經驗嘅就係你啦。咁你今次咧真係揾啱人啦！我朱利安咧從來睇唔慣啲弱者俾人哋排斥㗎，你放心啦。四嬌嘅事咧，即係我我一定會幫你。咁拜託你啦。我翻工啦。好。大嫂，你有冇金毛啊？帶埋啲。哎呀，冇計啦，家庭同事業啊，我都唔想放過㗎。真係好彩咧，朱利安啊，好幫到我手啊，接我跑去幫四嬌。唔係啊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咁朱利安喺拉叔公司搞專業㗎嘛，做直播導演對佢嚟講啊濕碎啦。你揾佢嚟幫你，仲啱過你自己去。係啊，真係好多嘢。朱利安，你呢個時候唔係應該喺四嬌嘅直播間幫緊手嘅咩？我專程過嚟揾你嘅，我就想同你講，我可能咧唔係咁方便去四嬌嗰度幫手噶。唔方便？係咁嘅，近排喜羊羊公司真係好忙啊！你睇下我真係忙到完全冇時間休息，皮膚差埋，係嘛？咁所以嘅話咧，咁就我先返忙先嚇，我走先啦嚇。係咁啊！佢咩回事啊？啱啱啊，我先讚咗佢幫得手噶嘛，轉頭又變卦喎。咁即係我，但係冇理由啊！我之前聽拉叔講話，佢哋公司啱搞掂一個大項目，照計應該唔會好忙噶。唔通係佢講大話呃我哋？只不過咁，我之前咧聽講阿朱利安啊，對四嬌有啲嗰種意思啊，佢仲追過四嬌添啊！咩話？佢之前唔係追緊美雪嘅咩？我都係聽冰冰月圓講㗎咋。追過四嬌，又追過美雪，即係依家佢想避下嫌，都好合理啊嚇。唔係喎，但我之前咧叫佢嗰時，佢即刻應承㗎，咩心態啊？大嫂，你問我啊，人哋都未拍過拖。哦，咁又係嘅，真係，我明啦，一定咧係佢以為啊，佢自己咧可以應付得到四嬌，以為冇咩感覺啦，之後咧要發覺面對四嬌嗰時咧，佢又覺得好唔自在，所以咧就即刻縮沙，肯定係咁。原來咁啊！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哎呀，大嫂你就唔好為難人哋朱利安啦，揾個第二個啦。第二個啊，係嘅，我都係有 B 方案嘅。Hello，我哋今日馬上開始我哋嘅直播啦吓，嚟啦！
一個大西瓜，切開一半，一半俾你，另一半俾你。食完我嚟收西瓜皮。哎呀，多謝多謝。喂，你哋啱啱做得幾好喎！陣間我將嗰個視頻咧發翻俾你哋，你哋可以發朋友圈威下嘅。依家你哋休息下先啦。好，就係咁。喂，飛眼，你同我講咗之後咧，我馬上就安排咗時間咧，可以幫阿四嬌做直播，冇問題喎。哎呀，其實咧，我係擔心呢方面啊，你唔夠朱利安熟手，我過嚟揾你傾下咯。但係咧，啱先我見到啊，你連老人家嘅直播都搞得掂，我點會搞唔掂靚妹仔啫？所以咧，下晝四嬌嘅首播啊，靠晒你啦！冇問題喎。哇，我聽你講啊，四嬌咁慘，俾人哋冷落，就算連朱利安都因為自己私人嘅事情唔幫佢，甩佢底。我覺得我自己咧，好似好有使命感咁，一定要幫佢，唔可以俾佢一再無助嘅。你連老人家都照顧得咁好，即係愛心爆棚啦！依家我就覺得咧，四嬌係有福氣啦。頭先咧見到你直播食得咁好喎，不如下晝我哋都一齊入鏡啦，同四嬌咧嚟一個開心嘅合作，點啊？好啊，其實我都想嘅。下晝。冰冰，點解喺度嘅？冇，我啱經過附近，咁啊啲雪糕打折，我買咗雪糕，知道你喺呢度做直播，咁諗住分享俾大家，你攞啲俾啲老人家食啊！飛眼，你話我愛心爆棚，你睇冰冰，咪仲有愛心過我？我攞去俾啲老人家食先。嗯。嗱，炒呢味餸咧，最緊要咧都係大火猛炒，唔係嘅話咧就好容易出水噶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因為佢色澤幾靚，有少少金黃色係最好嘅。好香啊！哇！你睇四嬌咧，將呢道菜啊，真係拍到色味皆全啊！好似隔住呢個鏡頭咧，都可以聞到啲香味喎。但係點解天樂都冇入鏡嘅？唔係講好叫佢幫手搞埋啲氣氛嘅，去咗邊？入唔入鏡冇乜所謂吧，反正你叫得佢幫我四嬌，佢肯定會盡心盡力嘅，直播效果好就得啦。係啊，好多人點讚啊！喂，你哋做咩嗌埋阿天樂去幫我妹啊？朋友之間自願幫忙喎，做咩啊？都唔中意啊？唔係中唔中意嘅問題，羅飛眼，你有冇親身去幫過李四嬌啊？即係原先咧係我去幫手搞埋啲直播噶嘛，咁我忽然有事我就叫埋朱利安，之後又叫天樂幫手咯。啊，朱利安都嚟埋啊！喂，你多唔多事啲啊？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大嫂好心啫喎，一而再咁揾人幫你個細妹，你哋自己唔幫就算啦，都唔俾我哋啲外人幫㗎，都唔知你哋啲姊妹情去晒邊度。我哋嘅姊妹情咧，就唔使一個外人嚟講嘅，妹妹仔。我真係發覺咧，每次幫住四嬌啊，你哋嘅反應都咁大喎。佢做咗啲咩事得罪咗你哋啊？講嚟聽下啦。咪就係咯，你哋係咪唔抵得啫？人哋幫下都唔得㗎喎。咁係因為係呀，總之你哋唔好咁八卦啦，唔好再理我阿妹啲嘢。我話真係好羨慕有姊妹情嘅人啊！你哋一啲都唔珍惜，咁咪俾我咯。喂，我哋唔珍惜，你又知得幾多啊？唔好嘈啦！唉，大嫂啊，我都食飽啦，我哋走啦，俾咗錢㗎啦，啱啱。一啲都唔想同你哋嘈啊！肯定啦。但係就奇咯，佢哋之間有啲咩矛盾呢？一直針對四嬌，咪就係咯。哎呀，妹啲嘢搞到好煩啊！哎呀，外人點知嘢啊？你嬲都冇用㗎。我係驚累街坊咋，最衰就係咩都唔可以講。好啊！依家即刻打電話俾四嬌，問下佢咧同佢家姐啊，到底有啲咩矛盾？四嬌嚟啦！啊，做咩啊？坐，慢慢講。做咩啊？直播嗰度咧又出咗啲問題啊！出咗問題？唔係喎，
我哋睇你直播嗰時咧幾成功㗎。係就係幾成功嘅，亦都儲到啲粉絲嘅。但係咧，佢哋問我下一場直播究竟係幾時？但我諗下一場直播都播唔到啦，因為天樂話咧，佢唔會再幫我手啦，因為佢跟開嗰啲嘢我又未上手，咁依家咪拿手唔成勢咯。唔係啊嘛，佢明明應承咗我會幫你幫到底㗎。唉，可能佢有佢自己嘅原因啩，我又唔方便問。但係咧，第二次嘅直播就要開始㗎啦，唔可以甩啲粉絲底㗎。冇急冇急，我問清楚佢啊。原因啊，記得係第二日嘅直播啊，好緊要㗎。飛顏，嗱，放心下，我一定咧會揾人幫翻你，包我身上嚇。最好就係你啦，飛顏。嫲嫲，你幾時上翻老人院咧？隨時打俾我得㗎啦。走先啦，拜拜。Hello， 飛顏之子，多謝你送嫲嫲翻嚟喎。講呢啲喎，我應該嘅。咁你之前應承過四嬌嘅嘢，係咪幫佢都要幫到底先？四嬌揾過你啊？我明明同佢講咗話唔幫佢手直播，佢都應承㗎。做乜轉頭又同你講啲乜嘢啊？其實咧，四嬌已經好顧你嘅感受啦。佢就算自己唔開心，都冇喺你面前表露出嚟啦。但係咧，佢又忍唔住委屈同大嫂呻，話你一時幫佢，一時又唔幫佢，搞到佢而家兩頭唔到岸啊！咁，唉，就當我唔啱，我唔着啦。咁你點解幫開又唔幫咧？總之，都係我錯啦。我老人院仲有啲事啊，我要同啲老人家耍太極啊，唔同你哋講住先啊，你咁啊。大嫂啊，做乜唔問清楚佢點解唔幫四嬌啫？佢啊，走夾唔唞啊，好似刻意要避開啲咩咁，就奇啦。係真係好奇怪咯！一叫佢幫阿四嬌，佢就好似好驚咁喎。之前朱利安啊，就話中意個四嬌，所以要避嫌啫。唔通天樂都？你嘅意思即係話天樂中意四嬌？我唔知啊，但係之前咧，我大學入邊一個師兄中意咗我一個師姐，其他人提到嗰個師姐時候咧，個師兄面上嘅表情同貪啱天樂一模一樣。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天樂中意四嬌，佢係怕醜，所以咧刻意避開四嬌啊！唉，你啊識得買雪條俾阿天樂食，我先至識得買翻條雪條俾你食。你想講咩啫？我想講咩？嗱，啱先咧，你都聽到啦。阿芝子咧就喺度估話天樂咧係中意咗四嬌嘅。哇！你嗰個面口啊，仲青過你而家咬住嘅呢一條雪條啊！咩啫？嗰個天樂有冇咁好啊？我只不過係諗住八卦下，睇下佢係咪中意四嬌啫嘛，邊有咩啫？真係真係？梗係真㗎！我聽到我個心啊，涼浸浸啊！哎呀，小心小心！嗱，呢啲咧就係口不對心嘅結果啦。嗱咁啊，你翳下我啊，我幫你去刺探一下天樂係咪真係中意咗四嬌？都話唔使咯，成日喺度講埋晒啲無聊嘢。哎呀，你自己做嘢啦。大家好。天樂，點解嚟咗嘅？我冇啊，嫲嫲留咗合約喺老人院，我要翻幫佢送過嚟咯。好。喂，睇起身咧，你都幾忙下噶喎。咁四嬌嗰度，我幫翻佢咯。吓？其實你咁忙咧，你唔使專登抽時間去幫佢噶喎。你份人都幾奇怪噶喎，自己唔幫又唔俾第二個幫。我知啦，你係咪想留個位喺度，自己諗清諗楚某啲事情之後，再翻返去佢身邊講？我都唔知你講乜。啊，冰冰，你做咩個蝦丸咁重嘅？個樣好殘喎。喂，冰冰
尋晚冇瞓好，所以先至精神唔好啫。你啊殘，你一句關心都冇，你又好似殘豆咁殘啊！哎呀，月圓啊，唔好咁啦。咁係啊嘛，佢自己個心啊囉囉亂，中意四嬌啊，你都唔使嚟查其他女仔㗎。我幾時中意四嬌啊？唔單止月圓估到啊，連芝子都估到啦。係咯。你中意人哋四嬌，又唔敢同人哋表白，所以咧先應承幫人哋開直播。但係幫下，忽然之間又唔幫咯喎，你心點諗㗎？哎呀，我唔幫阿四嬌，其實係因為咧，係因為乜嘢啊？係因為佢份人啊太依賴人啦，我真係頂佢唔順啊！有啲咁嘅事？係啊，我去幫佢做直播，佢自己喺煮嘢啊、烹飪方面樣樣都做得好好㗎。但係嗰啲對外洽談啊，或者係上網填表啊、辦手續啊呢啲，佢全部都唔做，推晒俾我。咁你就因為咁樣所以驚咗佢啊？係啊，其實呢啲啊，只要係個人都做到嘅嘢嚟嘅，佢自己就係唔肯喐手去做。我叫佢試下啦，試下自己做啦咁樣樣啊，佢就好可憐咁樣樣啊，話自己乜都唔識，同我講啊，你幫下我啦，你幫下我啦。哎呀，真係聽到都走心唔自在啊！原來係因為咁啊！咁唔通朱利安之前唔肯幫四嬌，唔係因為追過佢，而係因為同一個原因？啊，睇嚟咧係時候搞清楚真相。